血液製品。輸血係一項常見嘅醫療程序，用嚟補充缺乏嘅血液，穩定病情或者拯救生命。喺緊急情況，例如大量失血或者慢性病引起貧血，輸血係能夠發揮重要嘅作用。輸血可以恢復血液嘅帶氧能力，對於失血過多或者嚴重貧血嘅病人，輸血係必要嘅治療手段。輸血能夠改善血液循環，減輕疲倦同埋氣促等嘅症狀，為下一步嘅治療爭取時間。另外，考慮到晚期病人嘅疲倦同埋氣促係由多重因素形成，有時候單只係提升血色素，未必可以有效處理到呢啲症狀。對於末期血液病患者，特別係選擇唔接受化療嘅情況下，輸血嘅需要可能非常之頻繁，有時每隔幾個星期，甚至每隔幾日一次。頻繁輸血雖然能夠暫時改善症狀，但係會帶嚟挑戰，例如靜脈難以維持通暢，增加不適，同時病情仍然可能無可避免地惡化。輸血係安全嘅程序，但可能會出現過敏反應或者其他風險，或者喺極少數嘅情況下出現咗感染風險。不過，所有嘅捐血樣本都經過嚴格嘅檢測，所以呢啲風險係非常之低嘅。輸血係維持生命嘅治療，但對於末期病人，可以提前了解喺人生最後嘅日子係咪接受頻繁嘅輸血。透過預設照顧計劃或者預設醫療指示，病人或家人可以同醫護人員商討佢嘅意願，確保醫療嘅安排最符合病人嘅價值觀，喺生命嘅最後階段保持尊嚴。趁而家自己仍然擁有自主做決定能力嘅時候，同屋企人、醫護人員溝通，並委託一位代理人喺你失去精神行為能力時候執行你嘅意願，確保你喺最後嘅日子獲得適合自己嘅照顧。如果病人而家已經失去咗自主做決定嘅能力，但同時未有預設照顧計劃或者係預設醫療指示，屋企人都可以同醫護人員商討，為病人設立預設照顧計劃嘅。